今日大角咀上船，想打柴艇船釣。本身有2手準備，打算抽半日釣馬友，但係情報今日情況不樂觀，所以專心釣華魚。呢4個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呢4個同幾位釣友我 join 坐呢成團，度坐咩位其實冇所謂，坐埋一齊就得啦。最初1、2個鐘，大家都上魚啦，只係得我冇，所以我又成功得到艇家們嘅特別關注啦。幾乎每一次船釣都得到眷顧嘅我，打柴嫂幫我綁咗佢個種魚釣組，然後奇蹟就發生啦。多謝阿嫂，翻手啦，好大啊！我嚟開。開咗機未啊？開咗，大家唔係咁緊張。買啊！哇！你啲光嘢嚟喎，吞聲咁就可以。我嘅係嘅高光時刻啊！見到哦！好大嘅花環，快啲！上嚟啊！得啊！哇！整高啲，整高啲！好嘢，唔該晒。打柴嫂幫我綁咗2次釣組，每次幫我綁完就釣到好多魚啦。阿嫂，我唔使你綁，你幫我皮個腹咯。係咯。第一次釣到呢一種係未熬抽，同船嘅釣友仲釣到4、5斤嘅青斑同大細鱗，今晚就食華魚啦！推薦大家一個煮法，鹹甜梅菜蒸。